早餐米粉，冇啊，冇喐嘅，滾蛋，進行中，哦，米粉進行中邊度？米粉進行中，冇啊，係咪㗎？辣椒油哦，有蛋撻嘅，麥樂雞。啲炒麵咁搞笑，咁啊炒麵係公仔麵炒，牛肉撻撻，喂，米粉喺邊度？自己擺落去，去揾笨啲。哦，有啊，你有啊？揾笨，搞笑嘅，要去咗米粉96%先喐嘅佢。嚇點啊？擺落得㗎啦。好。喂，跟住點啊？又停一陣先啊！點啊？咁我食得未啊？等等先。淨係幫我攞咗個碗啫喎，呢啲我自己攞都得啦，條要使鬼理咩？乜鬼？笨表妹螺絲粉，笨表妹。但係原來食螺絲粉啊，終於行睇咗啦。尋日車經過，而家去72家房客，但係原來72家房客拍攝場地，外賣車輛唔准入大院。咩？快啲交租食懵懵，懵懵醒！快啲交租食懵你咩啊？啊呢度啊？嚇拍攝場地啊？哦，即係喺呢度裏邊拍晒成套嘢咁樣啊？哦，哦，即係喺間屋裏邊拍嘅。哦，因為我冇睇過呢套嘢。哦，我以為係電影嚟嘅喎。哦，咁呢套嘢講廣東話㗎？係啊係啊。哦，你哋有睇嘅點解？唔係你年代嘅喎係嘛？你哋嚇好出名㗎？而家仲做緊？而家仲做緊？而家仲拍緊咁？一邊啦，門票30蚊啊先。仲貴過頭先搭的士？而家仲拍緊啊？未完㗎套嘢？未啊，佢而家係繼續拍㗎。嚇？咁裏邊？入邊就係拍攝基地咯，即係入邊取景。咁要取景要咁點拍啊？即係啲人入場。係咯。快啲交租食懵你啊！咁樣。上網買平啲。哦。人靚茶更正，誒有得飲茶㗎！哇，飲茶3個人飲3杯嘢仲平過張入場戲飛喎，入場票喎。有冇鴨屎香啊？有鴨屎香喎，6蚊仔度鴨屎香，6蚊咋？咦？點解6蚊？點解呢個14蚊嘅？雲頂嘅點解？雲頂咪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嘅咩？哦，好好喎呢度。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佢到時係有佢啲演員喺入邊咯。我哋而家有冇份啊？4月11號啊。哦。咁我哋4月11號再嚟啦。哇！3杯嘢飲1張入門票啦。數碼下單，我冇得數碼，冇支付寶。
30蚊。係咪4月11號先會有人去拍攝啊？4月11號應該都未開始，都冇見到佢呢個數字嘅話，礦泉水3蚊，樽裝膠樽4蚊，罐裝4個半。拍攝中請安靜喎。舞台劇定咩嚟㗎？電視劇。好耐冇睇，笑片嚟㗎，笑㗎。即係佢直情係拍戲嗰個棚咯，嚇喺度㗎啦。即係我哋細個睇嗰啲拍戲個棚，好似上海灘嗰啲劇嗰啲咁樣嘅。哎呀哎呀哎呀！太和酒樓，但係個場景佈景咁鬼死假嘅。你班窮鬼交租啊！講廣東話定咩㗎呢套嘢？好好嘅旅遊行程，睇下啲博物館嗰啲咁嘅嘢係咁啊！咁大咁假？唔係啩？咁樣上鏡用啲假嘢，兜一個圈我睇晒嘅旅遊。鴻運當頭，國貨一個禮拜先嚟拍一次，咁好做啊！哇！冇佢哋去咗嗰度。同學們一拍即合，發了這部劇，咁樣拍，非常贊同，合理放鬆，覺得這個畫面特別打燈，個棚喺上面先好睇啊嘛！哇，咁樣行過去，睇上面仲好睇啦，睇上面個棚，做呢啲幾多錢啊？紅叉啦！揾啲演員冇一個靚女嘅，廣州好靚噶啦，廣州靚噶啦，哇唔係啊！我睇直播啲女仲靚啦。咩？關公啊？哦，佢哋喺邊啊？哎呀哎呀哎呀！26年。一陣梅噏未拍嘢啊！係咯，睇上面個棚仲好啦。72家房客，聽聽過。誒，咁佢哋去咗邊度？哦。唔係啩？但係點解紅色晒嘅？紅晒嘅？呢度彩色嘅？吓？房嚟？冇床嘅？冇床嘅？睇晒，睇晒。30蚊張飛唔得㗎喎。30蚊一張飛。
係啩？25蚊，話梅25蚊。呢度咧9個半13蚊，除非你真係佢粉絲啦。12蚊個，利是封8個半，大6本，文創。有啲咩創作俾我靈感啊？有冇靈感俾我？冇啊！有冇靈感俾我？呢使乜錢㗎？點解倒轉擺嘅？我好彩冇墨汁啫，係咪硬㗎？喂，真係有料㗎喎！咁啲紙喺邊度攞？藥。飲藥，冇啦。嚇？你問唔到啊？都係。冇味啊！陰公啊！你攞公筷啦。你咪公筷咯。公羹啦，唔緊要啦。佢話如果30分鐘之內咧，如果啲餸嚟唔晒咧，喂，去到一半㗎咯喎已經。咁啊，成張單咧，喂都400幾蚊5嚿水㗎呢度，係咪？什麼湯？焦糖羹。係嘛？是不是有個蛋呢？高黃根嗎？呢個就係飲湯。呢個是高黃根嗎？誒，唔係得個湯嚟嘅。未係我先嘅，湯要燉啊嘛。哦，呢個羹嚟嘅，得啦，唔使 OK 啊。唔係啊，我叫佢影相。你唔影？佢 AirDrop 緊啊嘛。哦，即係共通啊？我唔方便攞起啊嘛。點解啊？AirDrop 緊啊。我有個尿袋帶咗出嚟啊。係，即係佢啲相過緊落去我部機啲相亦過緊佢嗰度。係咪？跟住我部機咪唔可以喐咯。我们的生活很美，欢迎大家和我们一起细细品味。我是邦娜，我是邦子。在节目当中，请大家一起来细细品味风行牛奶，好喝的牛奶。目前呢，在我们的小黄车的12号链接，现在正在热卖当中。特别提示大家，因为呢数量有限，如果要是说还没有付款的各位朋友，赶紧抓紧时间付款，这是第一点。那第二点呢，就是因为像呢度步行街老街，我就係最中意去啲老街嘅地方，陀地嘅地方嘛。文化公廁，文化公園、文化公廁，我次次都睇到呢個字，簡體字就會咁噶啦。夜遊珠江啊，粵港澳大灣區文化遺產，大灣區啊，呢度都算係。呢度都算大灣區。沙面係咩嚟㗎？啲咩開舊市啊乜乜，睇下先咯，睇一大咯。哦，沙面啊！哇！哇！溝到個廣州妹添啊，貴佬！通常都係夜總會定係酒店嗰啲嘅啦，呢啲碌都係。冇話我話，呢度就沙尾島啊，一個島啊，呢度行咗過嚟條橋就係個島啊。咁樣，跟住你哋咯。今晚12點半見粉絲樂園播，唔係啩？我收到你哋嘅信息啦，你而家彈咗出嚟。哇！咁你我今晚見廣州妹妹嘅喎，新聞妹妹嘅喎，搞咩？搞咩你哋兩個？
係咁彈信息。哦，咁樣叫老街。我哋識啲人都有質素噶嘛，有翻咁上下質素噶嘛，我識啲人。今晚12點半啊，咁酒店大堂見啦。唔出去好眼瞓㗎，大佬，夜晚播就要開，朝頭早播。我係中意行呢啲啦，不過左右都乜都冇喎。左右乜都冇喎。咩？阿妹佢哋俾人撩影相，人妻嚟㗎咯。呢棵老樹嚇，呢啲老街唔係啩？呢個係咩？魚你有睇過？法國殖民地，法國統治呢條老街，有冇左右冇嗰啲遊客嗰啲好商業化嗰啲嘢喺邊啊？呢度冇喎，即係第一次見啲冇商業化嘅嘢，啲老街。cut 啊，照 cut 咁樣啫。我翻去香港咪俾啲人惹到啦，咪就係啲仆街咯，照 cut。荔灣區嚟呢度，哦，一間店都冇啊，都遇唔到啲模型店添，啲動漫嘢都冇噶嘞噃。咁啊行晒呢條林蔭大道咁樣，有間 cafe 啲歐洲嘢。咁啊有啲親切感，但係左右都係冇，即係有個咩中國香港唔係啊，遊香港。還要吃一水嗎？唉，如果喺度影相呢啲，我哋啲質素先靚女啊嘛，着黑絲都冇用啊！中國香港咩？藝術館用 AI 整嘅，咁樣叫做藝術。但係啲藝術館要飲咖啡，飲咖啡。活動中心乜嘢都閂晒嘅喎，但係台灣嘅，但係呢度又搞咩？台灣銀行起碼座座都大型啊，搞到香港啲中環乜都冇晒。唉，乜都北上行下幾可以得幾闊？你真係淨係得個柏麗大道、尖沙咀就死啦！九龍公園，香港細咁樣，澳門唔細咩？新加坡唔細咩？唉，真係我哋土生土長都有幸土生土長，你係香港人，喂點啊？影花嘅，我有條女喺度，我係咪咁嘅樣？係又影，咪又影，即係覺得自己靚咩？屌多鳩魚，又要遮樣咁影嚟做乜柒啫？插對花咁喺個耳仔度以為得，唔知有乜撚嘢。冇計，搞藝行為藝術，你搞藝術嘅，你睇乜撚嘢啲人都唔撚靚噶啦。哇，行晒㗎啦，哦，冇㗎咯喎，得返呢啲咖啡坐嘅啫喎。文創雜貨店多啲幫襯呢度，哇，咁口語化嘅文創雜貨，老街就咁樣，哇，做到咁樣，我在廣州3年分商嘅。佢哋喺邊啊？人影都唔見埋添，我哋認得我，因為我全白色喎。原來老闆娘嚟㗎。哦，原來呢度老闆娘，佢喺邊度？
係咯，老闆娘嚟嘅，原來橙色衫個。哦，係喎，真係。但係呢度做咗博物館。啊，老闆娘犀利。咖啡老闆娘，但係做咗博物館喺度。抖音粉絲。因為我着白色衫喎。係。咁應該請我哋飲嘢啦。呢先至係行老街啊嘛，就係呢啲啦。去到邊一個大陸都中意行老街。有佢哋雖然而家商業化，即係而家現代嘢，但係起碼都老街建築啊。一嚟到應該又話名牌，應該借啲行商場，屌你個老味，最撚憎嗰啲嘅。咁做乜撚嘢？借啲嘢喺度買嘢。去到貴州又係咁，屌你潮州冚家產，臭渠喎！哇，咁大條魚嘅，但係啲魚都唔敢食啦。咦，唔係喎，咩股啊？呢啲叫咩？金股係啊，係金股。哦，哇！佢哋排隊要影呢度啊，大劑到打卡點，着住個古裝，誒咁樣。喂，但係條渠好臭喎，沙田城門河。免費黑紙，李小龍故居呢度喎，哇！點行啊？李小龍故居喺呢度喎，使唔使去啊？去望下。廣州打卡，廣州食雪條，佢同四川一樣係，即係每個省份都係有個字喺度，乜都係黑字，乜都係黑名，學埋啲日本仔嘢。香水廣場又黑名，乜柒都黑名，冇黑名唔識你個名嘅真係。淨係識生冇計，旅遊區就係咁，旅遊區就係諗呢啲嘢。哇！喺呢條巷，哇！咩古龍水啊，大佬，咩 taste 嚟㗎？貓的天空，咦咁熟嘅？好似四川見過。廣州，哦，成都係四川有冇啊？冇喎。麗江古城，哦，係啊係啊，麗江古城。啲公仔，哇咩味嚟㗎大佬？烏眉瞌睡咁樣着晒古裝咁做咩啫？笑都知都唔識笑，冇啲笑容，有乜鬼嘢相嘅？着住套嘢。哇！好甜啊啲味，呢度有。哇！我聞到糖尿病啊真係。係咯，我就係話咯，聞到咗糖尿病啊！真係好勁嗰啲味，哇！吸引到你入去喎。我知啊，全國景區咩啊 ？Candy 啊？全國景區。哦，哇！嗰陣味太甜啦。買茶杯啊？哦。哇！係冇啦，出翻去啦，我都係。唔使俾我啦，唉，我出翻去。呢啲唔啱我，除非同你一齊嘆茶嘅啫，係咪？揀邊隻味飲咩茶一齊飲。哇！呢個牌坊，李小龍街啊！李小龍住邊度啊？缽仔糕住咁入嘅李小龍。缽仔糕10蚊2個咋？香港10蚊3個，啲缽仔呢啲叫缽仔糕？唔啩？啲缽仔糕咁樣。缽仔糕唔係啊，真係嗰啲嚟嘅喎，入邊都冇底啲款，又係呢啲嘢，有冇特色啊？
雖然下邊係澳門啫，廣州唔使咁近，買啲嘢都係呢啲啊嘛。我一間無線店都冇啊！校海咁啊，李小龍喺邊度？咁似台灣呢度係嘛？DQ 廣東涼茶清寧，咁李小龍住邊度？一間無線店都冇，廣州非遺街區。冇咧。蝦子麵喎，廣州雲吞啊，正宗廣州雲吞麵。誒咁快出嚟嘅？我知道。誒咁快出嚟嘅，你哋都未行到入去，夠啦。但係李小龍冇啊，唔知邊度喎。係啊，所以頭先入咗去出咗嚟我都。你見唔到李小龍住邊度啊？住喺邊啊？我見唔到啊，因為佢話呢度入嚟啊嘛。咁住邊度啊？咁快行晒嘅？問下佢未到啊？喺邊啊？仲要直去啊？住咁入嘅佢？斑馬線過得。喂，香港人嚟喎，口音。住呢度啊？哇！阿婆牛雜㗎後面。阿婆牛雜？哇！但係反而冇乜人行嘅呢度。哇！正宗蝦子麵啊，大佬！蝦子雲吞，哇！蝦子麵啊！吞口水。哇！咁樣㗎原來。哦。咁多烏蠅嘅咩？真係好多烏蠅飛嚟飛去喎。漢服館。哇！又係呢啲。哇！要化妝啊！嚇？咪咯，點解冇人行呢度？李小龍冇理由㗎。即係頭先我哋睇嗰個乜嘢嗰度應該入去。睇乜嘢？哦，即係轉右。睇即係糖果嗰度啊？飲茶嗰度應該。糖果未有，哇！蝦子麵，正宗黑雲吞麵。邊啊？要過返去啊？鳳鳴黑章。大家兜過去一樣，都係喺個地嗰度已經唔使喐噶咯，啲雲台嚟嘅喎，使乜咁定啊？雲台都要佢識唔識用㗎？唉，幾千蚊、5、6千蚊啊！嗰個嘢，你有雲台你都仲要咁定，做乜鬼？我哋小龍就呢度似呢度啦，哇！有冷氣喎喂，太甜啦！點啊？日日都咁對啲味咁樣對住嚟翻工啊！哇！要幾多錢啊？呢個唔係，我想睇下啲 design 幾多錢嘅。1200蚊咋？哦。哇！砌到你砌好耐啦。哇！要買嚟自己砌㗎？係啊。我點解係高達嘅？砌咯。嗱呢個我就講下呢個。哦，呢隻。哦。你冇咁嘅落聲啊！我今朝砌咗2個鐘啊！呢個要砌70個鐘。呢個砌70個鐘啊！哦，有高達嘅。哇！呢個靚啊，叫咩名啊？齊天大聖真係俾我估中。哇！哇！要砌模型嘅，唔係1000幾蚊一隻啦。哇！hospital 咁樣嘅整到個造型。係咯，我今朝都砌咗2個鐘啦。
2號已經出嚟。有咩？哦，哇！你一把聲都萌晒添喎。12生肖高達蛇年喎，但係呢個係得蛇年咋？啲鐵皮呢個咧龍年269啊，但係龍年喎，蛇年馬年咧？馬年未出啊？哦，馬年牛馬有冇砌出嚟咧？2026喎，真係呢個。这个拼码我们在后面往高档。就係那邊啊？哦，係咩？哦，呢個，但係龍年有條須啫。哦，謝謝。好。哇 ，Freedom 喎，Freedom 呢個 Freedom 呢個269，200幾蚊砌一隻嘢，用鐵皮砌啊。自由高達，系列第2彈自由高達。高達之父，邊個高達之父啊？高達之父係大河原邦男嚟嘅喎。大河原邦男老師為中國粉絲整12生肖，大河原邦男整隻馬咁樣，但係隻耳仔好核突喎。元祖咧，元祖呢個260幾蚊盒，260幾蚊盒，係咪260幾蚊？260幾蚊盒，呢盒我有喎，呢盒我有喎，呢盒我有喎，原來都係呢間公司嘅。Freedom 喎，而家有啲 Bandai 喎，Bandai 喎係喎，高達拉神 Bandai。佢哋走咗啦。Freedom，又係一樣有腳嘅上海版啊，上海。咁走咗啦，我哋睇咁快走。媽媽，呢啲99蚊啫喎，巨蟹座喎呢個喎，巨蟹座喎，巨蟹座，呢個巨蟹座，咁樣嘅巨蟹座呢啲。唔識欣賞嗰啲花花。3991唔係1對，399係3對啊！任選3件喎，佢唔係寫3對喎。399 3對，3都係啊！個成絲都係啊！個成絲都係。買我點拎啊？我冇絲。戴住個頭。戴住頭翻去啊？過關啊？唔係呢個399 3個，佢都笑啦。佢叫你 hea 喎，要 hea 喎 ，hea 鞋喎，但係冇絲啊！我咁都可以做個品牌出嚟嘅，犀利喎！好 ，T 恤都係啊，係啊，全場。咁鞋底啲喎，你衫對399 3對，一人一嚿啫喎，咪 cotton 啊，仲有咩料啫？你又諗多啦。唔係咩佛山嘅喎，我鄉下。我而家俾你，我而家戴住個頂俾你，你想我頂帽？漁夫帽啊？唔係，睇下啫。我唔中意戴呢隻咁。係咪啱你喎都？啱你個 style 都件衫喎。嚇，啱你個 style 啊！而家你着嗰個冇絲，但係鞋得嗰幾款啫噃。即係揾啲嘢賣喎，好似你。買3件先嚟嘅。哦，咦，話正喎！喂，去醫院一流啊呢個。攞藥啊！我啊，精神科藥物啊，10幾一日食10，一日咩啊？10幾粒藥啊！我要就係咁大袋啊！知唔知啊？就係我拖喼嚟，全部一半都俾咗裝藥啊！咪係啊，裝藥啱啊呢個，去醫院做體檢啊！咁一嚿水抵喎，每人一嚿水，一人一個袋，係咯。喂，左右邊都可以擺嘢喎。我要白色，我唔要黑色。400塊要選3件哦，可以現在挑選一下。
咦？有剪鉗嘅，點解拼裝模型？哦，哇！有剪鉗賣。在地铁上拉不回去。哦，咁樣。呢個剪鉗幾多錢？剪鉗幾多錢？我可以上学打七嘛，肯老师。雙刃剪。他估計沒有，他說澡都沒有洗就睡到那個洗。全部工作坊嚟嘅，呢條街都係268，我係做咩㗎？咩嚟㗎？有咩用？268我嚟做咩？哇！咁重啊，2嚿水，有咩用啊？呢啲吸個印，可唔可以刻自己個名吸個印啊？有咩整啊？冇嘢喎呢啲。貓咪片片片。我师傅就說過一個這樣的話，為啥窮文富武啊？張活游咁熟嘅？有啲咖啡。小龍祖居邊啊？住呢度啊？哦，住呢度。李小龍住呢度。裏邊有兩個。佢同邊個？返港後與交父親李海泉經時拍對聯，即係香港嚟㗎啦呢個。忍住唞氣，條仆街喺度咳啊頭先。真係即係賺得好少可能係。唔使錢入場，喺度住。周星馳，哇！間屋咁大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生咗個仔，我好似話個女過咗身啦嘛，啱啱。仲未入嚟啊！佢哋，哇！睇晒啦，兜咗個圈咯。你仲喺李小龍故居，廣東人就點解咁多鴛鴦嘅？點解咁多鴛鴦嘅呢度？我識啦，咁多鴛鴦嘅功夫蛋撻，呢度有鴛鴦，嗰度有鴛鴦，到我頭先都杯飲真係好撚好飲。呢度有鴛鴦王，嗰度有鴛鴦咩？嗰度就係啦，齋兩個字鴛鴦。鴛鴦，
鴛鴦咩嚟㗎？奶茶加咖啡，鴛鴦。李小龍故居，我哋喺入邊咯。哦，呢個先係大正門啊！嗰度入邊住到尾嘅。咁李小龍學校啊呢間，喺柯士甸道嗰間咧，呢度有讀過書，大個仔係喺個香港讀書。鴛鴦，頭先嗰杯鴛鴦就正咯，但係佢 dirty 啊嘛，呢啲鴛鴦正常奶茶會幾錢啊？唔可以再飲噶啦喎！哇，芝麻糊喎，8蚊啫喎，芝麻糊，廣州味道。哇！食甜都食死你糖尿病。功夫蛋撻，唉，想食下又想飲下，但係好滯。我已經唔係旅遊時嘅我啦，已經唔得啦個胃。仲係晏晝 lunch time 嗰時，而家幾點啊？睇唔到幾點啊？唔係喎，有標喎，5:3啫嘛，都仲未消化晏晝 lunch time，有冇搞錯？我要穿翻過去喎，因為始終都佢哋喺嗰度。陳皮魚蛋啊，28蚊爽魚皮腸粉，起碼13蚊，咪就係深圳嗰時13蚊啊！郭鵬直播係嘛？食牛雜、鴛鴦王。鴛鴦，在這裡，鴛鴦奶茶加港式奶茶，又係香港，近香港澳門啫，唔使成日都珠港澳啊嘛。阿妹佢哋未出嚟噶啦，起碼行埋上去噶啦，係嘛？通常呢啲旅遊行程跟團我都係，唔係啊，咪粉紅色衫嘅。黐線宋慶齡喺台灣嘅，成日諗到嗰度，因為呢啲古居就係台灣啊嘛。呢度頭先就係貓粉啊，招財貓喺度。點解我頭先冇見到？哦，有。啲動漫，唉，可惜冇。有高達砌模型嗰間嘅，唔通你真係想砌鐵皮高達？唔係啩？屋企仲有2盒都未砌喎。鐵皮高達，所以佢要買啲剪鉗，咬嗰啲我都有咧，唔使咪得買啊！好流嘅啫喎嗰啲。哇！如果寫住醉貓工業就正咯，但係原來唔係。豪拼工房呢間正啊，不過唔係真係模型可以砌嗰啲皇冠。有 Freedom Gundam都上唔到眼喎，真係嚇。哦，係咯。22封官嚇，封官唔係啩？嗰個咁嘅名嘅封官，活仔糕頭先嗰度，我真係買巨蟹座都好，巨蟹座真係睇得住先。因為我驚個僆仔頭先成日喺度跟住我。水瓶座，屌你真係要咁樣識㗎？巨蟹座喺邊？金牛，巨蟹依個。手溫柔光輝咁嘅咩？就係掛喺度啫噃，要射燈先靚嘅噃。蒲公英，巨蟹座，幾錢啊？99蚊，99蚊找1蚊人民幣。EDC 頭都好啊，3397。唔係遊客區頭先嗰度，街頭小食。街頭小食，話檸檬茶仲要暴打檸檬茶，唔係啩？暴打檸檬茶點打？用拳頭揼啊！自己講完都自己笑，用拳頭揼。多寶街 ，OK 新疆食依啲啊，喂，就係食新疆，日日都食燒啊，因為日日都食燒啊，食到喉嚨痛咯，日日都生飛滋嘅喎，真係新疆。
福建又雲吞麵福建。哇！咁多人嘅呢間食甜品嘅喎呢間。但係你話頭先去過咩啊？頭先去牌坊啊？但係我哋去邊㗎？而家係豬雜粉。西關大屋啊！西瓜有冇人掛西瓜？西關咖啡。西瓜大屋有冇西瓜？喂，你澳門嗰啲樓一樣啫喎。文創。西關大屋喎，但係唔係完全唔似。我覺得如果西關大屋傳統係呢種咁嘅風格先似喎。係咯。似呢啲先。哦，叫西關大屋啊！我唔知個由來個名係點，佢又唔開喎。遊客區行到嚟呢度嘅喎，即係而家有人住嘅喎。三連直街。嚇？簽證啊？哦，落香港係嘛？哦，係咯，就係要喺啲櫃員機話要俾250蚊落去啊嘛。係嘛？就係俾250蚊嘅話要。你哋嚟香港唔使俾250蚊嘅嘛？澳門唔使啦，而家唔使。真係胸圍底褲啊！真係。哇！部 lift 咁新型嘅。哇！咩嚟㗎？電梯加裝電梯。哇！有隻貓，好危險喎！喂，hello， 好危險喎你。梗係啦，呢度。哇！就。哇！《三國演義》嚟喎，嗰個司馬遷，司馬遷唔係《三國演義》咩？唔係，係咪真係㗎？呢嚿石。係咪自己扮嘅寫上？潛入邊學講哇講經喎，咁似我深圳嗰陣時咩光頭仔講古仔喎。深圳光頭仔，哦呢度就係講古啊，呢度講古啊。嚇，靜一滯喎。係咯。有啊，呢度咪一個街燈。桃園樓博物館，乜都冇開嘅。淨係入去唔出嚟。3月3荔枝灣。喺大陸就係咁樣噶啦，成日都要讓啲車，啲行人路都要讓啲車嘅真係。哇！公園嚟嘅啫喎。哇！咁住呢度幾清幽啊。你日行公園唔得喎。哇！你個食相啊！哇！幾靚喎！呢個公園又〜一齊走都唔啱路啦！你返澳門，夜晚先走嚟㗎嘛？你都可以同佢夜晚先走咩話？佢仲要去醫院嘅，又話點解夜晚走啊？係佢同你話聽日玩個1日團啊嘛，佢話。聽日同玩1日團，而家唔得啦係嘛？佢仲要去醫院喎。佢應該玩完之後再。佢點樣去？住院啦而家要。佢點樣啊？有親戚如果都好中意古色古香半溪酒家，半溪嘅酒家。我哋係咪過對面？呢度斑馬線。又係 Starbucks，不過好靚喎呢座嘢，咁似韓國嘅。哇！呢條古色古香喎呢條路，呢啲先係啊嘛，陀地嘅。
四周點解會四周嘅呢行唔係即係搭翻架車過去嗰度，再行下可以。度？食咩？北京加多嘢。你話你想去北京街嘛？北京街都喺附近，就一行呢度我哋去。但係你話好遠啊嘛。唔遠啦，你又過翻過去頭先喺嗰邊過嚟啫喎，咪搭的士咯。你會唔會好悶啊？但係你酒店喺嗰邊嘅？我唔係。哦，唔係啊。我哋去過去行，然之後再食嘢啊嘛。哦，好啊，不過好啊。多嘢食，多嘢睇。多嘢仲有一個咩啊？我就係想帶我哋行翻。我就係想去北京街食先。咁應該啱啱就直接去啦。咪行係咯，係咯。因為我俾我表水咗個。呢啲先我哋嚟旅遊嘅地方啊！哎呀，死啊，錄緊影俾阿 Sherman 聽到添。哇！呢啲先係我哋嚟嘅地方啊嘛。去嗰個叫咩啊？去邊個？使唔使一開始去佛堂啊？睇晒呢啲都正啦。呢度美女都多啲啦，集中晒喺度噶嘛。今次越南呢度點解？椰子雞，旺角冰室唔係嘛？進豪酒家，呢度有個商場喎。今次韓國嘅呢度，呢度似韓國，呢度似越南。有咩好嘢啊？你就喺呢度啊？頭先一路天河城啊，原來呢度就係天河城。咦，我哋坐車時經過嗰度啊？呢度係北京，因為天河城。咩啊？你想行邊度先啊？嗰個好靚咯，成個千與千層嗰邊係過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我哋過去先啊。你想點啊？冇啊！你有冇嘢睇啊？呢度好大。好大。行啊！你想影啊？冇喎，呢度骨頭，呢度黑掹掹噶咯喎，嗰度。天河城嘅商場，又係大家樂，又喺香港全部好多香港都有嘅呢度啲嘢，啲大家樂嗰啲嘢嚟嘅又係，例如銀腸粉、阿婆砂鍋，咩嚟㗎？好似啱啱嗰個。頭先嗰啲。哇！好似銅鑼灣 Sogo 咁啊！呢度過馬路咩啊？你講解得好好笑。哦，銅鑼灣 Sogo 咁樣咯，呢度啲過馬路啲人咧直去嘅啫，淨係會望住前面嘅啫，咁樣直去。哇！旺角冰室，哇！呢度咁，好似大鄉里出城咁嘛！而家我係啊，直行。你去過未㗎？哦。都唔使睇手信啦，嗰啲又係嗰啲有啲蛋卷啊、蝴蝶餅啊、鳳梨酥嘅，咁我不如翻台灣翻嗰啲老婆餅仲衰香港嗰啲嚟嘅。其實廣州嗰啲嘢食其實根本就係帶落嚟香港嘅，係咯，咪咯烤味魷魚就係嗰啲啊嘛。阿 Sherman 唔會帶我去嗰啲啊，就係呢啲咯，茶救星球嗰啲。哇！呢啲先至係你，好似東大門，好似明洞咁樣啊嘛，嚟呢啲地方，係咩？哇！係咯，幾旺呢度，係咯，呢兩日去啲地方全部死城咁樣係嘛？係咯。包師傅，鮑魚啊？上海啊要麵包啊？哇！咁多人排隊喎。章魚小丸子，咪燒魷魚，喜茶一樣。哦，永盈茶餐廳，哇！簡直係以前嘅韓國明洞啊！而家明洞都死晒，旺啊嘛呢度。長沙臭豆腐，食臭豆腐長沙。咁咪話我行咗對面再搭。淨係掃街都搞掂啦，食生蠔唔係啩？哦，每一間鋪都每一間鋪咩？哦，係啊，誒唔係係咩？唔係咁㗎係嘛？係咩？邊度啊？好大隻！哇，打針㗎！係咩？
哇28 6個，45 6個，再來再嘗一下嗎？唔敢食啊！我人工喎，咩啊？人工做。人工做啊？係咩？僭建嘅。咁大隻啊！黐線咩？馬來西亞都冇咁大隻啦。佛羅交爾食海鮮，咪食一隻都飽啊！以後都唔使去復康中心。好細。你去復康中心，死埋啦，即係嘛？哦，我撈咗一陣啊！嚇？哦，叫咩佛古池？唔係啊，冇啊，入去先有啊？誒咩啊？佛門地方唔可以影相錄影。哦，有呢個咁嘅傳統咯。我入到去影相喎。係咩？係啊。抵去日本啦，千與千尋啦，咁樣啦，就話千與千尋，小紅書就咁講啦。哇，好有誠心啊！冇影，佛門地方冇影呢啲，淨係影相影門口噶啦。哦，錄影唔好影相住，係啦，因為個顏色唔夠靚。咁我就熄咗機先啦。啊，呢度就可以影相範圍，入邊真係冇啊，真係唔得噶。好似始終都覺得格格不入咁咯。呢度千與千尋咁樣嘅佛門地方，但係竟然後邊係一個商場。食螺絲粉嘅商場，港式茶餐廳嘅商場，麥當勞、牡丹樓係咪？牡丹樓食有商場嘅地方，佛門清靜嘅地方，點知係對面咁嘈嘅地方？哇！我都影到啦呢啲。嚇？唔係我都影到啦呢啲，佢用個 iPad 影啫嘛。係轉翻過去個相機。今日收幾廿蚊喎？咩啊？廣百廣場，廣百與漫畫哦，即係畫翻你自己個樣嘅，又係合理先，又係呢啲分店，又係 7-11，又 Doctor Con， 全部香港有嘅啲嘢。古鎮啊，我哋去。OK。啱先有個古石嘅鎮，啱啱我哋落車經過嘅。呢度叫北京道啊？北京路。北京路。我喺商珠上面，係咯。有啊，他坐在這上面，咪有塊板嘅，但係然後他這個可以前進，也有哦，唔係有塊板嘅啫也可以後喎。退呢，你看。啊 Blackpink 嗰個啊嘛 ，Blackpink 嗰隻。那個很好用的，你看。係咯。剎車非常實用的。哦，1200又抵喎呢夠個。電我冇得上飛機。夠電，佢話可以飛機嘛？呢度咯。這個可以上飛機的，對對。佢同你知道嘅未必㗎。未必得㗎。佢大陸可能飛機就得，係咯。謝謝你啊，謝謝你。等我謝謝你先啦。149，碌下咁碌都爛埋。哦，係啊，掉下爛嘅，我試過啊。就係去台灣翻嚟，係啊，加結翻嚟，因為喺台灣一掉翻嚟，哇！翻嚟香港，哇，爛咗啦已經，穿咗個窿喎，點掉啊佢？哇，1200蚊喎，香港賣5000蚊啊，係咯，質地唔同，因為尖沙咀見到啊嘛，質地唔同啊，最驚係夠電會唔會？多嚿電都唔知道，只可以有幾多萬 mAh 咁咪大鑊啦！你大陸可以上飛，係咪？你國際機場都唔得先得㗎。而家好多機場都好貼。而家韓國啊嗰啲全部都好嚴啊！而家係啊，唔俾又話咩3C 啊啲咁嘅嘢要自己私人落去嘅啫3C。哇！呢度都有麥 Q 酒店，係咪真係麥 Q 酒店啊？哇！沙朗味喎呢度，沙朗味，洗頭味。我哋行翻嚟呢度啊，麥 Q 真係啊，麥 Q 酒店嚟嘅，原來真係，哇！呢度都有間麥 Q 酒店，麥 Q 酒店去沖繩就必住麥 Q 酒店，仲要係登記咗我做 member， 唔知咩，我都唔記得有啲咩免費 upgrade 咁樣，其實根本就係咁多錢，免費 upgrade 根本就係間房俾你嘅啫，咁啊講得好聽啲叫 upgrade 俾你咯，出口術，日本仔都咁樣出口術，呢度食咩？
牛腩粉啊！哦，牛腩粉呢度邊度？粥底火鍋最旺呢度啦，即係我哋又翻嚟呢度麗銀腸粉。阿婆又係呢間啊！阿婆砂鍋牛雜粉。哇！咁樣啊？咁樣影哦。我哋食咩？哇！咁樣食牛雜，哇！30蚊一碗嘅都要。香港都30蚊都係發泡膠兜咁樣裝住，而家好似冇發泡膠兜嘅喎。係。電影院我真係想睇下有冇 Uzi 嘅爆谷箱啊嘛！銅鑼灣喺度啦。電影院，而家我哋食咩？蓮香樓，呢度都有蓮香樓嘅。呢啲乜嘢香港呢度都有嘅。大快活、大家樂咁樣樣，蓮香樓賣老婆餅、讚記禮餅。我見識廣州原來根本就係同香港引入落嚟廣州，所以咪廣東話咯，香港係咪先？咩？茶救星球，好想屙尿喎！而家見到咁多人飲嘢都屙尿。絕味魷魚，點解冇桶一桶桶嗰啲魷魚？廣州冇興呢啲燒烤喎。李珊珊咁搞笑，李珊珊穿過去食咩？喜茶係啦，呢個茶。食咩？追雞啊！又追雞，我哋今日。唔係佢個名叫啫，哦，名叫啫。唔係食追雞煲係嘛？哦，又追雞煲。魷魚啊，你要唔要食？嚇？佢都唔係一桶，係喎，真係嗰啲喎。喂，食咗唔使食飯啊？呢家冇食啊？嚇？冇食啊？係咩？我食過啊。哦，可能我食。翻俾你嘅啫。可能我好食咧。唔係啊，但係冇咯喎，真係冇啲大陸啲特色嗰啲咧。我食完飯再同你食。你話唔好食啊嘛？唔好食都要試下個口感。哦，OK。係咯，咩大香腸我最中意就係呢啲咯，即係成日喺街呢啲咧，大陸咧成日掃膠咧就可以掃飽咗咧。太肚屙啊！翻到酒店先算啦。我驚你翻未翻到已經肚屙緊。都係啊，一定屙㗎，因為有辣椒啊、麻辣啊嗰啲孜然粉啊嘛。咪翻到大陸一定屙㗎，你就已經水土不服㗎啦。係啊，就係呢啲咯，就係呢啲啊，就係呢啲啊，就係中意呢啲啊。阿 Sherman 跟阿 Sherman 就冇得食㗎。我想帶你嚟食，記住阿媽食佢啊！係唔緊要啦，順其自然。可能頭先食咗飯，一陣間食咗飯可能飽咗咧，冇計啊。所以兩個係唔夠嘅。等阿 Sherman 啊佢哋翻咗去，跟住我自己食啊嘛。呢啲就係咁解咯。佢係要瞓覺嘅，我係落街嘅。瞓醒先食喎，仲要係瞓醒宵夜啊嘛。去到重慶咪就係深夜喺度食咯。係啊，都係食呢啲孜然粉啫，都可以噶嘛。去到重慶啊，跟團啊，走落街，跟住啲酒店妹都跟住你噶啦。問你上唔上房啊？嗰啲係啊，泰國嗰啲係咁樣嘅。啲人仲要啲人妖跟住你喎，真係人妖跟住你喎，啲人妖。仲要話我係100% girl 咁樣喎，大佬你有喉核嘅喎，大佬。唔痛啫，鼓起咗。哇！真係恐怖啊，真係。嗰陣咖喱底味嗰陣臭狐都知係男人啦。乜嘢都見識過啊，所以旅遊真係。因為大麻合法化啊嘛，喺泰國而家佢跟住你咧懵下，哇！你大佬跟住你上酒店，哇！攞咗你啲錢都唔知啊！喺度咯喎。喺邊啊？唔係到啦咩？係啊，轉左啊，去 Jason。Jason 咁型，個名咁型叫 Jason 啊！咁即係要見識下啦。係 Jason，哦係喎 Jason 喎，哇 Jason 真係好多男人喎。人哋賭神你係 Jason，喂冇人嘅點解間嘢？啊有係嘛？必吃喎，2018、2019、20，喂今年呢幾年冇啊？咁緊要？喂又係食嗰啲嘢嘅，點解又係嗰啲煲嚟嘅喎？其實 Jason 咪又係追雞煲，又係食煲咯呢度。
個表妹唔怪之咁耐啦，我話佢買嘢飲，原來唔係，佢買完嘢飲。咦，你杯嘢飲咯？點解得2杯嘅？唔飲啊！你唔飲啊？唔飲凍嘢。哦，臨你啫喎，鴨仔嗰間喎，有鴨仔嗰間啊！唉，學埋阿 Sherman 妹啲嘢，真係兩個親戚真係，唉，真係你睇，要仲有咁多嘢食啊！呢兜飯點搞啊？尋日又係咁樣浪費，今日又浪費。我話唔習慣，因為咁樣浪費呢度咧，咁點食啊？多咗一個男性都係咁話。唉，旅遊就係咁樣噶啦，但係唔可以嘥嘢噶嘛。你睇呢度，你睇下幾多個竹籤，黐線咩？可以外來嘢食，因為唔該咁耐翻嚟啦，點好意思咧，真係。咦？周邊喎，精美周邊喎，呢個係。咁呢啲唔使貴㗎啦，係咪其他都？喂，有運喎，我哋開始。我呢啲其實真係唔使刮㗎啦，呢度都。呢個咩嚟㗎？精美周邊咯。其實買幾多錢嘢咁送一張啊？因為執執我俾佢搞笑。喂，又係精美周邊喎。精美周邊即係攞咩啊？攞個麻雀啊？陣間唔係啊，陣間你落去換啦，因為佢唔認得你啊嘛。換咩啊？係咪㗎？但係要咩先可以換㗎？喂，又係精美周邊嘅點解？哦，你抽嗰啲搭全部都係啊！咁我哋攞底嗰啲喎。喂，攞底嗰啲可能就係副麻雀喎。睇到電視係嘛？有啊。精美周邊你去換下睇下。喂，又係精美周邊嚟嘅。都話成。點解頭先多面到2張，多幾張係咩啊？咩3買一送一。買一送一嗱，都好啊。靠你啦嗱。哇！你仲咁誇張咗啲4張，4張精美周邊。咁我哋重來一竇啊嘛。淨係喺呢間茶垢星球，都玩咗9個字，你話搞唔搞笑？玩咗9個字，你話仲話冇嘢玩呢度啦？而家又買一送一啊！3羹糖，又係苦瓜，有冇爆筒啊？要加稅15個8啊！要埋單㗎。冇啊，咁點解佢話送嘅？咁點解佢話送嘅？平啲啫。咁唔好啦，唔使嘥錢10幾蚊買。埋單先。係平啲咋？哦。你張卡係點啊？俾我睇下。我冇寫話免費㗎，話13個8㗎咋。咁點解你話免費嘅？上嗰話免費啊嘛。追佢。係咯。誒走啊！誒冇嘢啦。係算啦，免費。你要唔要啊？聽日可能你飲咩？唔係，俾有冇靚女啊？純粹可以溝女啊嘛。唔係晒啦，算啦。喂，佢真係中咗士多啤梨，俾個士多啤梨俾你睇啊！你話今日要士多啤梨啊嘛？唔係，我啱啱都買咗士多啤梨。你今日想話買士多啤梨啊嘛？你個公仔啊，你俾佢睇啊！佢真係中咗士多啤梨啊！佢真係應嘅。咁點？佢話盲盒，佢話佢唔知喎，點解你會知嘅？唔係啊，佢得一個款㗎咋。咁你話有番茄？番茄係一塊塊。送俾你最中意士多啤梨啦。俾阿 Sherman 啦一個俾阿 Sherman 啦。全部都係士多啤梨喎。哦 OK，我要攞翻去啦。係咯。得。我有翻。淨係喺呢度茶星都玩咗45分鐘啦，喺度玩咗成個鐘咁滯啦，我哋喺度都玩咗咁耐。點啊？你哋搭咩車啊？我哋搭滴滴啊。走啦！走啦你。你唔走啊？你唔走啊？點嘅喎？你唔走啊？你唔走啊？OK，唉喺度玩咗9個字，都已經玩咗值回票價啦。啲咁早起身，你唔想走啊？喂，幾早喎？今日7點淨係玩個大灣雞樂園。係飲埋嚟㗎。個8萬拜拜啦，唔好喎，唔老禮喎，掉咗係咪啊？袋住喺個行李箱一世啦。8萬，拜拜。好，就係你啦。佢去邊啊？揾廁所啊？洗衫。哦，終於做翻啲女人嘢啦。
真係中咗個士多啤梨俾你講中咗，真係士多啤梨。你今日就係要士多啤梨。